大家好，我哋今日第2集啦。我哋今日會去拍展。而家點解停車場？我請所有講嘢啦。過嚟呀！我哋而家到商場啦，有咩有講啊？你想講啲咩？你睇唔到？我哋今日我哋而家去商場，呢度係亞洲博覽館。我哋去雜質博物館。係啊，我哋去睇寶夢卡。去睇寶夢卡。係啊。前面轉右就係入口。我興奮啊！哇！I'm ready。我準備好㗎啦。一入場就交收咗呢一張先，係啦，呢張晒到最中意嘅牌。好，跟住然後咧，上面就有好多呢啲。我哋未行到入去，太多人啦。呢度我。如果你中到呢啲就好啦，係咪啊？係啊。有咩抽啊？呢度？哥哥見唔見到新卡包啊？有啊，去買啦。唔係呢個啊，呢個啊。你都見過。我買手指啊。我抽咗呢一張嘅英文版咯。呢個值錢㗎。依家拎咗去鑑咯。幾錢啊？跟住講啊。還啦。咁快就已經揀咗呢兩張啦，喺第一間卡鋪度。哥哥做得好好啊，幫我哋攞本卡簿嚟儲起啲卡佢負責幫手拎卡。有我中意抽嘅呢一個，好睇到第啲想抽嘅卡包咯。咩事？我見呢個生日蛋糕嘅比卡超，我 YouTube 度咧見到哥哥咧，然後抽到啊嘛，係咪啊？佢抽到做祭品啊嘛。不過佢值錢啊！係啊。係啊。值錢啊！個邊度有？喂 ，Hello， 終於見到你啊！認唔認得哥哥？呢個哥哥係抽咩㗎？你係咪成日睇？好眼醜啊！你可能企後少少。嚟啊！你企埋，唔使驚我。你企埋，唔使驚我。有小粉絲。好怕醜，好3、2、1，好。OK， 唔使怕醜喎，你哋係啊，你哋都有開卡嘅喎，係啊，邊個得4雞？製品㗎啦，製品，冇所謂。好啦，多謝你先，拜拜。你想做祭品？我哋揀啲唔好咁貴嘅祭品咯，得唔得？嚇？可唔可以？做祭品。叔叔好好人啊，送咗卡包俾我兩個仔。
哥哥即場開俾叔叔睇下你中咗啲咩？ Oh, 哥哥 bring the boxes. 開啊！開拋，開俾人哋睇你中咗啲。細佬先啊，好啊！溫柔啲。係啊，溫柔啲。OK。 But cannot, he cannot. It's so soft. He is my boss. Mini boss. Big boss. Mini boss. Medium boss. No boss. Medium boss. No boss. Small. Yes. No boss. Yes. No boss. I'm paper boss. 哇！瘦啊要，國地隻，唔係佢叫獨角獸啊？邊度啊？佢仲有嗰隻呢鴨，隻先呢只啊？啊好啊，你攞我填咗佢。好，OK，有冇錢？有，等陣啊，好找數先。Thank you. You want? These two? 啊 ？Yes. Hello， 多謝哥哥啊！多謝大家。係我10幾年冇見啦，嘅朋友，多謝。咁樣都叫係咪啊？好開心，即刻笑。我哋玩咩咧？我哋依家係啦，10以上嘅會員咧就可以抽呢個 code。你要咩話俾手聽？需要乜嘢？隻鯉魚王，鯉魚王啊！你諗住鯉魚王幫佢撳下陣間嚇。有隻咧出水箭龜，啲箭龜算少。老婆居然中意 Q 迷 E 迷 EQ。OK 啦 ，Sender。好。你邊個抽？呢個係咪童子手？童子手。童子手。好啦，試下啦。知唔知值幾錢啊？唔知啊。減除翻一半啦，23,000 yen 除一半啦。多謝。恭喜晒！我想睇呢隻咧，呢隻啊？呢隻我都覺得呢隻幾靚。呢隻都有啦，不過好似係日文㗎嘛。我哋中文版嚟咯，嗰張。係啊，我哋抽中咗呢隻鴨嘅傻鴨中文版咯。係啊。呢個鯉魚龍，你見唔見呢個鯉魚？老婆，你啲眼光真係好啊！哥，係啊，呢隻咧，你醜怪嗰啲咧就越有興趣我有企啊！我有企，哥哥。鯉魚王咧，嗰個係啱啱嗰個我去抽嗰度去到啊。我哋嘅戰利品就係有呢啲啦，係啦。哦，咁快就跌晒落地下咯。係啊，細佬都算豐收嘅，佢自己揀咗4張牌、4張卡。多到跌咗。係啊，隻手揸唔切，揸唔穩啦。得啦，調轉咗咯。哥哥咁你咪好啦，哥哥就呢一度。哥哥揾細佬出手，個幸運豬就中咗呢一張二獎。二獎嚟㗎，但係都23,000 yen咯。跟住然後我都有一張，呢個係我朋友送嘅，係啦。OK， 好啦，再見啦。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the channel 啊！